大家好啊，我係 CVC 啊。自從上次切完黃牛之後咧，有好多朋友都話點解塊砧板咁舊㗎？因為咁樣，所以而家買件新嘅砧板啦。係啊，有坑紋㗎。咁今日我就開箱另外兩件黃牛啦。我都係會切開一嚿舊，跟住擺翻去雪格裏邊，咁樣有需要嘅時候就可以攞嚟食啦。黃牛出嚟啦！今次我訂咗2件黃牛，其中一件就係牛肩肉眼，係 A5 嘅上州黃牛牛肩肉眼。而另外呢件呢，都係上州黃牛嘅，但係 A4 嘅上肩里脊肉，即係沙巴當。首先我就開箱呢個牛肩肉眼啦。你見到後邊嗰度有啲膏嘅，呢啲唔好抌咗佢喎，我嚟起爐用㗎。跟住我首先我就剪開佢啦。見到嚿牛就係咁樣嘅，跟住搣咗呢個吸血袋啦。咁基本上我係要將佢咁樣切一塊塊，再包住佢就 OK 嘅啦。咁我將啲膏切出嚟先。呢度嚟呢度，唔知你訂咗未咧？記得讚好、訂閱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分享俾更加多朋友睇啦！你嘅支持係我製作影片嘅動力啊！咁啲膏我就留翻起佢嘅，之後燒嘅時候就可以拆開嚟用啦。係啦，呢度可以見到，其實分開幾嚿肌肉嚟嘅。我切嘅時候基本上係將佢肌肉還肌肉分開幾份，咁之後燒嘅時候再切片就會容易好多㗎啦。呢度紋理度啦，呢個地方啦，可以見到呢度，其實係跟住啲肉紋。兩肌肉拆開佢就 OK 㗎啦。中間啲透明嗰啲咧，其實係啲筋膜嗰邊，肌肉與肌肉之間啲筋膜嚟嘅。咁我只係順住佢肉紋，就好似以前講嘅庖丁解牛。呢度見到係已分解咗2嚿，咁我其餘都係照翻咁嘅原理去將佢逐一去切翻一嚿嚿啦。咁之後我變咗燒嘅時候，就攞其中一嚿解凍完之後就可以食㗎啦。呢邊都仲有啲膏啦，亦都可以切出嚟啦。咁當然食嘅時候，食之前再切都可以嘅。咁而家見到就當然做埋啦。咁再檢查一下，可以見到其實我已經將本身個牛呢件成件牛肩肉眼，將佢嘅肌肉唔同嘅肌肉都分開咗嚟處理啦。見到呢啲雪花其實都好豐富，呢個 A5 嚟嘅。哇！每次唔可以食咁多啦，好肥嘅都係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而家嚟到呢個上州黃牛嘅上肩里脊肉沙巴當啦，我都係開箱啦。成嚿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都係一樣啦。首先我就將佢啲膏切緊啲出嚟先。順手都清理下佢啲筋膜。咁見到呢個係成個長方形咁樣啦，其實可以好工整咁樣 cut 開4/2嘅8份咁樣都 OK 嘅。可以見到咁樣嘅肉紋係見到係好似一個西蘭扒咁樣肉紋。我將個一件切開3件啦，咁變咗呢個就可以一餐可以食1件咁已經都 OK 啦。因為本身呢個油脂較為充足咧，其實都會幾流下嘅，唔使切咁大件都 OK 嘅。呢度成嚿沙巴當咧，其實成個肌肉就好似一件過咁樣嘅，冇乜分開另外2件肌肉出嚟嘅。咁我處理嘅時候就可以就咁純粹將佢分開佢就 OK 啦。呢度就見到咁樣嘅紋理啦，都算係幾靚嘅呢個。我呢度再切啦，咁樣。咁我就將佢分開細嚿啲都可以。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啲，咁可能1人份量、2人份量都可以做到啦。啲紋咁樣嘅時候，我逆轉紋，咁樣切開就變咗好多嚿燒肉噶咯喎。全部嘅和牛都已經分割完成啦，每一件大約有120至170克重。呢個時候就用保鮮紙將佢哋逐件包住佢，再將佢哋放喺冰箱裏面冷藏。咁樣全部都係有獨立包裝嘅，食嘅時候就會方便好多㗎喇。3 weeks later. 咁今日咧就一份都係食燒肉啦，咁我就將近期買咗幾隻牛拎晒出嚟啦。有3種牛嘅，一種就係之前買落嘅大三角，呢個就係上州和牛嘅牛肩肉眼，而呢個就係上州和牛嘅沙巴當上肩里脊肉。正常講應該係呢隻係最腍嘅、最好食嘅。咁今次就試試佢咩料啦。咁首先我就切翻呢個大三角先啦。咁全部啲牛我都係將佢事先解凍到呢個半解凍狀態，咁就容易啲去處理啦。
，even 呢度咁薄都可以打洞企喺度咁樣切到。呢個就係黃牛大三角啦，係上次食過嘅 version。然之後我哋嚟到呢兩個咯，新呢兩個嘅咯。咁我切咗呢個上肩呢隻肉沙巴當先。見到個紋理其實個 feel 睇到好似真係 A5 咁樣嘅。見到咁樣嘅紋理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啲花紋好整齊，將佢擠埋呢邊。一圈就點夠食呢？咁仲有一嚿啊，所以就。上肩呢隻肉就切完啦。好，去到最後呢個啦，牛肩肉眼，揾翻呢個位置，清除咗呢啲脂肪、呢啲筋嘅地方先。呢度面頭呢啲係啲筋膜嚟嘅，咁我盡量清到嘅就清咗佢啦，可能會好韌。即係到最尾啲夠啦。呢個同樣地，將啲筋膜都盡量清除啲。好，今日任務完成，3種牛，有呢個大三角啦，有呢個上肩呢隻肉，同埋呢個牛肩肉眼。Few moments later， 嚟到燒肉嘅實際測試啦。
經過我哋實際食用再比較之後呢，得出以下嘅結論咯。A5 嘅和牛大三角呢，佢嘅口感較為結實，但燒嘅時候呢，會容易過熟啊，有啲韌。而 A5 嘅上州和牛肩肉眼呢，就較為軟腍，肉味都幾濃嘅，算係抵食嘅選擇之一。而呢個 A4 上州和牛嘅上肩呢隻肉呢，就真係最軟腍、最肥美嘅，食落嘅口感呢，就好似身處日本食緊頂級燒肉嘅時候嘅感受，好好味，極度推介。所以下次如果見到有沙巴檔賣嘅話呢，真係必搶嘅選擇。呢一次嘅和牛開箱同埋開餐呢，就到此為止啦。記得讚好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